首先咧，多謝大家今日百忙抽空喺呢個午膳時間咧嚟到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webinars。咁我哋今日嘅專題講座咧就係 Real World Asset RWA 與穩定幣融合新契機。咁亦都係想同大家分享翻一啲最新喺 RWA 同埋穩定幣嘅一啲嘅新發展啦。咁今日好高興咧，就邀請到我哋嘅嘉賓講者Mr. Thomas。Thomas 咧就係Wealth Management Group 嘅 CEO，同時間咧 Thomas 咧亦都喺呢一個嘅金融領域，包括係呢個數碼金融啦、Real World Assets 啊、Stable Coin 啊、加密貨幣等等咧，都係有超過15年以上嘅經驗。咁亦都係咧曾經參與過好多一啲咧係 Tokenized Fund 嘅 business。咁所以對 Tokenization 啦，同埋喺呢一個嘅一啲嘅穩定幣啊嘅發展咧，都係非常之有心得嘅。咁就今日都好高興可以請到 Thomas 同我哋分享一下呢一方面嘅最新嘅發展啦。咁或者咧，我而家咧將個時間交俾 Thomas，唔該晒 Thomas。好，thank you Ringo。咁大家睇到嘛？而家係咪？聽到睇到我嘅 slide 嘛？好啊，聽到。大家好啊，我係 Thomas 啊。今日同大家講一講關於 RWA 同埋穩定幣嘅融合新契機啦。咁其實而家都6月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有聽過stable coin 啊、穩定幣等等嘅嘢。咁究竟穩定幣同你有咩關係咧？同埋我哋上年我相信好多人都聽過可能 RWA，咁可能突然之間香港或者甚至中國啊，全世界都突然之間靜咗。咁究竟呢個新嘅產品或者呢個新嘅技術，仲係唔係對於我哋嚟講好大影響咧？咁今日用大概半個鐘頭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啊。咁好啦，咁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先，我係 Thomas 啊。咁頭先Wingo 都講過啦。咁點解我會接觸呢個 RWA 同穩定幣咧？其實我相信呢個係一個未來嚟嘅，因為嗱而家有 AI 啊，亦都有好多嘅支付工具啊。其實我哋每日都我哋嘅生活都喺度變緊啊。咁所以我相信而家呢一刻，我哋雖然可能買賣好多唔同嘅基金啊、股票等等嘅嘢，但係第時候一定會用另外一個嘅唔同嘅 format 出嚟俾大家睇到，或者俾大家購買。即係好似以前我哋冇支付，我哋冇支付寶，而家有大家可能去到地鐵站啦，都可能見到個 QR code 二維碼你要掃嘅。咁可能呢啲咁嘅 RWA 同埋穩定幣咧，會無聲無息咁樣咧喺你身邊會出現。咁講一講香港嘅發展先啦。其實上年6月中左右啦，就大概呢個時間，咁香港政府就發表咗呢個香港數字資產發展政策宣言啦。咁裏邊咧就最主要有4個範疇嘅，咁用咗4個英文字母叫 LEAP 嚟做一個框架，包括係 legal、expanding、advancing 同埋 people 啦。第一樣嘢 legal 係最緊要嘅，香港係行common law 啦。咁所以所有嘅框架一定係由法律基礎去做實踐嘅。咁想統一晒所有嘅數字資產服務嘅嘅提供者啦。咁大家可以喺一個安全可靠嘅交易平台啦，或者穩定幣發行人上面咧就獲取你哋嘅資產。咁另外一樣嘢就係 expanding the suite of tokenized products。其實而家可能好多人喺你身邊啊，甚至係銀行等等嘅嘢，你都可能未見過代幣化服務或者代幣化嘅產品啊。好多人都會問：咁點解要做呢件事咧？究竟邊個會買咧？但坦白講，而家呢一刻咧喺市場上面真係比較少嘅，咁可能得幾十種，大家可能會見過，包括可能啲基金啊等等嘅嘢。咁所以第二樣更加需要做嘅就係話，我哋需要製造好多唔同嘅 business case 啦、use case，可以令到好多人去接觸呢一部分嘅。咁第三樣就係應用場景同埋跨界別合作。點解咧？就係咁如果我整咗個穩定幣啦，我整咗個產品出嚟啦，其實有邊個人會買，同埋會唔會話同其他 Web2 啊或者其他唔同類型嘅界別，我哋會合作？原來佢哋都需要用到一啲 Web3 嘅場景喎。咁政府就每一次推一樣嘢出嚟嗰陣時候咧，一定要試㗎啦。可能好多叫 sandbox 啊、pilot program 啊，大家都聽過。咁令到我哋可以感受一下究竟呢一方面究竟係咪我哋真係好想要嘅一啲服務或者產品啦。咁令到我哋呢啲使用家或者第一批嘅用家提出一啲建議，話俾人哋聽究竟點樣去推薦呢個產品嘅。
咁啊，最後就係人才啦，people，人係最緊要嘅。無論你而家可能係 AI 嘅年代都好啦，大家都有聽過。其實人係最緊要嘅。究竟你賣完呢樣嘢之後，究竟點樣去發展呢樣嘢？其實我哋都係一個用家啊。咁所以咧，最緊要就係話點樣可以培養一啲專才，或者係同其他國家啲合作。咁市場上面其實都有投資咗大概超過10億嘅港元咧去做唔同嘅發展㗎啦。咁到咗上年年底啦，咁啊政府嘅金管局咧，亦都公布咗一個叫做Project Ensemble TX 嘅一啲嘅發展嘅，咁就為咗可以爭取翻一啲譬如新嘅代幣化嘅存款啊，或者數碼資產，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有個真實嘅交易，唔好係一個空談，真係可以喺我哋嘅手機或者係我哋嘅銀行戶口度用到嘅。咁講咗咁耐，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過去未來幾年究竟有啲咩發展咧？咁喺美國嘅一啲調查發現啦，全世界嘅發展速度咧，其實每年大概都有53%，咁都好大好快嘅。咁啊，大家睇下我哋香港嘅唔同嘅 index 啊，唔同嘅指數，你話啊每年會增加53%，梗係天方夜譚。咁但係 RWA 呢個市場咧，其實就每年就大概會有大概53%嘅升幅嘅。咁呢個我講多次啊，RWA 其實就係 real world asset 啦，咁現實世界嘅資產啦，其實都係影視咗好多唔同嘅現實世界資產嘅。咁有啲咩現實世界資產咧？其實最主要就係有房地產、股票、債券，甚至我頭先所講嘅一啲嘅穩定幣啊、一啲 treasury 啊等等，其實都係一啲現實世界資產嚟嘅。簡單嚟講，就係將我哋現實世界我哋見到一啲嘅資產，除咗而家將佢數碼化之外，仲會將佢代幣化咗去。咁點解要代幣化出去咧？就係可以提升流動性啦，同埋可以提升透明度。咁當然啦，你話哦咁講就容易啦，咁做係點樣做咧？咁其實而家喺好多世界唔同國家咧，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政策去支持嘅，包括係美國、歐盟、香港、新加坡，大家都有唔同嘅形式支持嘅。咁美國啦，一個比較大嘅經濟體啦，其實佢哋嘅亦都好支持創新，亦都有唔少嘅公司咧，RWA 嘅公司咧，亦都有上咗市嘅。咁但係可惜佢哋嘅監管咧就好碎片化嘅。朝令夕改啊咁樣，所以合規成本亦都非常之高。咁歐盟亦都有個叫 MiCA 方案啦。咁香港咧亦都諗住喺亞洲區嚟講咧，做一個最犀利嘅合規示範區。咁可以好多唔同嘅歐洲或者美國嘅國家咧，可以借鏡我哋亞洲區作為領頭羊嘅身份咧，點樣去喺唔同嘅國家都可以用得着我哋呢個合規嘅框架。咁我哋嘅競爭對手新加坡會點咧？其實佢哋一直支持緊呢個金融科技嘅，但可惜佢哋可能個資本市場規模比較細啲啦，咁可以嗰個應用場景其實冇香港咁多嘅。咁佢哋嗰邊咧就比較多啲係債券啊等等嘅嘢。咁講到股票咧，就香港就比較厲害好多啦。咁對於大家，如果你認為要去從事呢個 RWA 業務嘅話，咁究竟未來嘅發展係點樣咧？咁大家可以見到頭先好多唔同類型嘅資產啊。咁但係其實我都講咗啦，人係最緊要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去到2033年嗰陣時候咧，其實大部分嘅工種咧都係留喺 private bank 啊，或者係銀行啊，或者係 PEVC 嗰度嘅。點解咧？其實好似 AI 咁。AI 第一樣嘢會被炒嘅工作就係 AI 嗰個 engineer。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只要個框架係做得好，我哋背後嘅科技發展得成熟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將我哋而家現有嘅一啲嘅銀行啊，或者係金融嘅機構嘅業務咧，係發展迅速得好快。咁點解上年會突然之間會咁多人講 RWA 咧？咁其中一間公司叫德林控股啦。咁我就唔係推薦大家去買嘅。咁呢個圖咧都係上年嘅事嚟㗎啦。咁2025年大概6、7月左右咧，咁佢就公布咗話自己有一個 RWA 項目啦。咁大家都可以喺港交所上面去睇到一啲嘅資料嘅。咁佢嘅股價咧就隨即上升，由3個幾銀錢啦，又升到4個幾銀錢咧。咁好多人就突然之間，誒會唔會話我而家呢一刻去參與呢個 RWA 業務嘅話，
我嘅股價又可以上升到咧？咁另外，除咗股票之外，亦都有啲人咧就會將一啲叫做黃金嘅 RWA 咧就放上去區塊鏈度嘅。咁啊，黃金我哋由2000幾蚊升到上4000幾、5000幾啦。其實好多時候黃金咧都係作為一個避險工具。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都覺得，誒 Bitcoin 呢樣嘢會唔會成為一個叫做鏈上黃金咧？咁所以倒翻轉頭啦，好多人第一樣嘢諗嘅就係話，不如我就將黃金代幣化咗佢啦。咁我喺而家畫面上面 highlight 咗一個地方咧，叫做 Uniswap。Uniswap 咧就係一間叫做Decentralized Exchange 嘅平台，即係去中心交易所。咁咁同中心化交易所分別係咩咧？嗱，去中心化交易所咧就係唔需要做 KYC 嘅，咁中心化就需要嘅。咁點解佢咁樣做咧？咁樣咁大家第時候就可以你跟學下咩？點解 Decentralized Exchange 係可以唔使做 KYC？咁講到咁樣啦，點樣先至可以啟動到你而家嘅一啲 RWA 項目咧？第一件事就要成立一個專案小組，裏面包括有人，包括有咩咧？legal、財務同埋一啲 IT 嘅人，確保到成個流程非常之順暢。咁亦都要每一日都要睇翻 SFC 同埋唔同國家嘅一啲嘅 circular。嗱，喺 SFC 上面 circular 咧真係好多嘅，即係一個月都可能出幾張嘅，大家一定要嚴格咁睇下，嚴格咁樣去你可以用 AI 啊，或者你自己用自己嘅一啲技術團隊啊，或者法律團隊啊，真係要睇清楚啦。咁有啲咩資產可以上區塊鏈咧？咁我哋為劃分咗三種啦，紅、綠、藍啦，三種嘅策略啦。咁咩叫做綠色資產咧？就係綠燈資產咧，就係包括一啲新能源啦，或者一啲應收帳、專利、知識產權等等嘅嘢。呢類嘅資產其實有個好特別嘅形態嘅，就係 cash flow 比較高，現金流比較高，同埋一啲無形嘅資產。嗱，無形嘅資產唔係代表咗佢就係一啲唔係一啲現實世界資產嚟嘅。無形嘅資產點解會比較重要咧？就係或者比較容易去做 RWA 咧，就因為當佢去轉換佢哋嘅擁有權或者佢哋嘅款項嘅收款嘅擁有權嗰陣時候咧，係比較容易嘅。嗱，你試想像一下，如果我要賣層樓俾譬如去美國，我會唔會將層樓真係一個磚一個磚咁搬過去咧？唔會噶嘛，咁我都係將我嘅屋企搬過去嘅啫。咁所以咧，一啲無形化嘅嘢咧係會比較好啲嘅。咁但係咩叫紅燈區咧？就紅燈類嘅資產咧，就係一啲違法同埋高風險嘅產品。咁將所有嘅唔同嘅 RWA 項目加埋咗出嚟咧，成個預估費用咧，大概啦，有啲可能幾十萬，甚至過百萬不等嘅。咁另外一啲嘅呢個三種綠燈類嘅咧，就係點樣可以將呢三種燈類嘅資產咧合併埋一齊咧？其實我哋會建議就唔好將一啲資產咧就即係唔好 put all the egg in one basket 啦，唔好將單一資產咧就放喺超過30%嗰度嘅。咁你都喺呢個做呢個資產組合嗰陣時候咧，就必須要去做一個核查啦，同埋一個合規性嘅要求嘅。咁最後一樣嘢就係數據安全啊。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如果係一啲接觸一啲國內資產嘅話咧，點樣可以將國內嘅數據啊轉過嚟香港？其實嗱，香港同埋大陸中間有多條河嘅。咁最主要就係點樣可以有信息流、人才流同埋資金流嘅。咁所以大家雖然如果我講緊係將啲資產送過嚟香港啫，咁頭先同你講數據係都可以透過鏈上面可以轉過嚟，但係其實有好多嘅數據咧係唔允許輸出嘅。咁中國啦喺過去咁多個月嚟講咧，其實都發表過唔同嘅規管文章嘅，包括係中國人民銀行啦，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合規嘅機構啦，佢哋都有講過話唔俾做 RWA 嘅。咁好多時候都話咁俾唔俾？咁其實得唔得咧？咁樣嗱，大家都睇下畫面嘅右方咧，其實嗰個 heading 就得啦。關於境內資產、境外發行資產支持證券代幣嘅監管指引，OK，佢冇話唔俾你哋做，咁你所以睇到叫做支持證券代幣，其實係 OK 嘅。嗱，只要符合國內嘅法律法規咧，
其實國內係可以將一啲嘅資產或者一啲數據咧轉過嚟香港做嘅。嗱，當然啦，嗰個時限或者難度咧，我唔係講緊哦，突然之間你話轉就轉嘅，係非常之難嘅。咁點樣可以轉嚟香港咧？咁大概嗱，大家睇下個畫面嘅右邊咧，我將一個最簡單嘅 RWA 架構咧就呈現出嚟啦。咁假設而家我有一個嘅房地產，我要將佢變成一個嘅代幣，咁中間咧記住有一樣嘢叫做 SPV (Special Purpose Vehicle)，就將佢包住咗，就可以將佢放喺鏈上面㗎啦。咁中間咧，我哋就以一間公司咧，就叫做 Tokenization Agents，去將或者一個叫 platform 啦，寫一啲叫做 smart contract 咧，就可以將呢個資產咧就放上鏈嘅。咁而國內有啲咩唔同咧？大家可以睇下中間幅圖，就係螞蟻嘅一幅圖嚟嘅，就係將一啲資產鏈轉咗做同呢個交易鏈咧配合咧，中間多咗條橋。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候將呢樣嘢咧就叫做兩鏈一橋嘅配搭咧，就可以將國內嘅資產咧就將佢通證化出去啦，或者我哋叫做代幣化出去啦。咁喺我哋嘅成個架構上面咧，有好多嘅數字嘅，有個樣嘢叫 ERC 3643，就係一啲世界性認可嘅 standard，點樣可以將資產放上面嘅。咁而香港啦，亦都需要去攞牌照嘅，包括一啲179號牌。咁唔係話所有嘅資產都要攞牌照嘅。咁但係你做一啲唔同類型嘅 SFC regulated activities 嗰陣時候咧，就要攞需要嘅相應牌照啦。咁講咗咁耐，咁我除咗 RWA 之外，仲有一樣嘢叫 RDA，呢樣嘢係國家去認可話可以做嘅一樣嘢嚟嘅。咁有一樣嘢叫 Real Data Asset。OK，咁呢個畫面嘅右方咧就係一個嘅喺上海嘅數據交易所咧嘅一個 cap screen 嚟嘅。咁所以其實國內係可以做到 RWA 同 RDA 嘅。咁但係要點樣做咧？咁當然啦，你要去申請啦、審核啦，或者係確權咧。同國家數據局去備案審批，最後先至可以掛牌嘅。呢個過程係都幾漫長啊。咁究竟 RWA 有啲咩應用場景咧？其實過去咁多年嚟，私募信貸一定係最重要嘅一個嘅 asset 嚟嘅。點解咧？如果對於一啲有錢人 high level 客嚟講咧，佢可能都接觸過咩叫私募信貸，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佢又有 lock up period，即係可能要5至10年先至可以鎖完嘅。咁但係佢又覺得，如果我每年可能有大概10%嘅回報率都唔錯啊，咁樣。咁所以咧喺 RWA 嘅第一應用場景咧就係喺私募信貸嗰度嘅。咁另外一啲嘅美國國債啦、貨幣基金、房地產、大宗商品亦都係好多人想將佢變做 RWA 嘅。咁右列咧就放咗一啲比較大型少少 RWA 啦，就係大家都見到咧，都係一啲比較高現金流穩定性嘅一啲嘅產品嚟嘅。咁好多人都話除咗基金之外，咁股票得唔得啊？咁樣。咁截至呢個禮拜咧，其實已經有大概1.5個 billion 嘅美金咧，已經係喺一啲叫做 tokenized 嘅 stock 嗰度噶啦。咁其實而家市面上面都有幾百隻呢啲 tokenized stock，但係都係喺美國嘅。咁有好多唔同嘅零基公司啦，即係譬如可能美光啊、Circle 啊，亦都變咗做一啲嘅 tokenized stock 噶啦。咁除咗股票之外，已經成型咗嘅一啲嘅資產類別，仲有啲咩咧？包括係房地產啦，有間叫做 Tokeny 嘅公司就幫一啲盧森堡嘅房地產咧，就變咗做代幣化嘅資產啦。另外 KKR 係一間比較大嘅私募基金啦，咁亦都通過 Securitize 呢個平台啦，放上一個叫做 Avalanche 嘅區塊鏈上面咧，就已經將佢嘅私募基金咧就放咗上鏈嘅啦。咁大家可能係見過嘅高文，咁佢哋都將一啲債務發債嘅一啲嘅工具咧，就通過一個叫做 Digital Asset Platform 放咗上鏈嘅啦。咁另外 Franklin Templeton 都係一間比較出名嘅基金公司啦。咁佢哋有一隻叫做 On-Chain US Government Money Fund Benji，佢亦都通過唔同嘅區塊鏈咧，亦都上咗區塊鏈嘅。咁如果一啲對於可能一帶一路比較有興趣或者有啲 business 嘅朋友咧，咁City Token Service 亦都有一啲嘅專係幫人哋去做一啲國際貿易融資嘅平台咧，亦都放喺區塊鏈嘅啦。咁講咗咁耐啦，咁除咗金融業之外，咁有冇啲特別啲嘅嘢啊？國內咧有一個叫做馬綠葡萄，
喺2024年嗰陣時候咧，亦都發表咗一啲嘅 RWA。咁但係坦白講啦，自從發表咗嗰個菩提子嘅 RWA 之後咧，市面上面亦都比較少見到農業項目嘅。咁亦都有啲香港啲上市公司啦，或者國內啲上市公司，包括一間叫朗新嘅公司咧，亦都推出咗呢個電動車嘅充電樁。咁其實林林總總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都可以嘅。有啲人就可唔可以將一隻馬或者係一啲唔同類型嘅，譬如 logistics 啊、healthcare 都可以放鏈咧，都得冇問題。但係講咗咁耐，其實會唔會有啲嘢係唔能夠做區塊，唔能夠做 RWA 嘅咧？咁包括一啲所有權不明啦，容易腐爛、品質好主觀嘅，或者係一啲好高治理或者維護成本嘅，即係譬如可能一啲國有資產啦，最後一啲係好抽象無形嘅產品咧，亦都係好難嘅。咁市面上面其實過去咁多年咧，都有啲所謂嘅 scam 啦，或者係 fail 嘅 case 嘅。咁包括可能係 Meta 或者而家講嘅 Facebook 啦，佢出嘅 Libra，亦都有一啲叫 Realty 專咧係賣美國樓嘅公司咧，亦都出現咗問題嘅。咁2023年喺金管局咧，亦都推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 pilot program 咧，了解如果我哋有 EHKD，係咪可以買到呢個代幣化嘅房地產咧？其實喺金管局咧，亦都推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white paper 啦，同埋好多唔同類型嘅 PDF，大家可以上網去睇嘅。其實都講到明一個好重要嘅點㗎啦。如果用港元嘅一啲法定貨幣用 EHKD 嘅話咧，其實係唔可以去買賣房地產，放貸俾房地產嘅，因為本身房地產係好難代幣化嘅，因為我哋而家去買賣樓宇嗰時候，都要將紙質嘅房地產地契屋契，而呢一張屋契咧係紙做嘅，係如果電子化出去咧，就可能可以將香港嘅房地產代幣化啦。咁當時候，OKM 亦都寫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文章，講成套過程點樣去將穩定幣去進行代幣化嘅。咁亦都將好多唔同類型嘅資產概念啦，就放咗入去嘅。咁其實好多人時候覺得，咁香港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咧？我相信大家，如果你真係想做代幣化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去 SFC 啊同埋 HK 嘅網站咧，睇晒所有呢啲咁嘅 PDF 去，同埋咧你亦都可以上堂啦，了解下究竟點樣去做嘅。咁喺2025年嗰陣時候咧，HSBC 你都出咗呢個叫做代幣化存款嘅啦，係咪無聲無息出咗咧？咁樣嗱，HSBC 已經出咗啦，咁大家有冇用過呢個 service 咧？咁冇唔緊要嘅，咁可能如果大家有買過 ETF 咧，亦都可能聽過一個叫華夏 China AMC 嘅 ETF 咧，亦都上咗年嘅啦。咁佢哋要運用一間公司咧，就叫做 tokenization agent 去幫佢手將佢而家嘅一啲嘅 ETF 咧，幫佢手放上鏈嘅。當時候就用咗一間叫 Libra 嘅公司咧，就幫佢放上鏈嘅。咁到咗咁啦，咩穩定幣啊？其實最主要三種嘅，一種叫做 fiat collateralized，即係話好似 USDT 咁樣，就將你首先如果你真係有呢個咁嘅美金或者港元，你見到嘅，你先至可以去發出呢個穩定幣。另外一種就係我哋喺區塊鏈上面嘅一啲人咧，其實佢哋會用Ethereum 啊或者 Bitcoin 嚟做交易嘅，咁就係一啲叫做 crypto 嘅 collateralized 嘅穩定幣。咁第三種咧就係一啲叫做 commodity 啦。咁如果我有金，我可唔可以發穩定幣咧？咁頭先見到啦，黃金嘅 RWA 都可能係一種黃金嘅穩定幣嘅其中一種嚟嘅。而最後一種咧就叫做算法穩定幣啦。咁我都唔好推薦大家新手咧去接觸呢個算法穩定幣嘅。咁幾年前咧有個叫做 Terra UST 嘅幣咧就爆咗煲。咁咧，其實過去穩定幣發展咧，其實都好多嘅。HKMA 咧喺24年咧就已經邀請咗，即係已經有三位唔同嘅發行人咧就參加咗呢個沙盒嘅就成為呢個沙盒參與者嘅，包括你有京東啊、元幣同埋渣打嘅。你有冇留意到當時候係冇匯豐銀行嘅？咁喺2025年嘅10月啦，咁金管局都話啦，收到36宗嘅穩定幣申請牌照嘅，但到最後咧就得兩間嘅啫。咁2026年嘅4月咧，就公布咗得兩間公司，一間係匯豐，另外一間咧就係叫做Amber 啦，就加埋渣打啦，同埋香港電訊合營嘅公司嘅。咁大家其實咧佢都講到明㗎啦，第時候 PayMe 裏邊咧係會用到穩定幣嘅。
咁但係穩定幣係冇穩定咧，其實就唔係嘅。大家其實如果追查翻歷史咧，喺2025年嘅10月11號咧，USDE 其中一種嘅 crypto 穩定幣咧係曾經脫歐嘅，單日之內咧係跌咗超過60%。咁另外啦，咁啊大家可能有聽過 PayPal，咁其實 PayPal 都唔係非常穩定嘅。當年係上年咧，亦都有人唔小心咧打多咗6個0啊，咁所以咧令到突然之間有好大量嘅穩定幣咧同一時間出咗嚟。咁當然啦，咁佢哋知道嘅，呢個 PayPal 都係大公司，20分鐘之內咧就將多餘嘅穩定幣就銷毀咗啦。咁所以咧，大家唔好咁老定，大公司係咪一定好事咧？唔係嘅。咁喺市場上面咧，其實有好多種穩定幣嘅，包括係 USDT、USDC 啦。咁佢哋都有好多種唔同發行量，但係其實仲有好多種喎。譬如頭先講 USDE 啊、DAI 啊、PayPal USD 咁樣。但係穩定幣其實並唔穩定。咁如果按單日嚟計咧，其實 USDT 咧可能都有大概0.88%嘅上下波幅嘅。但係記住啦，穩定幣幾時穩定咧？就係當佢製造同埋銷毀嗰陣時候咧，當時候係最穩定嘅。咁如果我想做穩定幣嘅話，咁究竟穩定幣係咪真係可以賺到錢咧？咁右方咧，你可以見到穩定幣其中一間發行商 Circle 嘅一個年報嚟嘅。其實你可以見到，哇，佢有成770億美金嘅一個 network growth 都非常之大。佢網鏈上面嘅 volume 甚至去到21萬億非嘅 USDC。咁其實佢最主要作賺啲咩咧？包括係發行贖回嘅啦。當你去將啲錢放喺佢哋嘅儲備嗰陣時候嘅收益，一啲穩定幣用嚟借貸嘅利息差，同埋一啲嘅交易手續費嘅。咁當然啦，其實有時候佢哋都有自己嘅錢包，包括可能係一啲 Circle 等等嘅，都有自己嘅錢包託管。最後咧，咁啊合規同埋信譽嚟講，帶來佢嘅商業機會咧，係可以令到佢自己本身，譬如 Circle 呢間上市公司咧，都有機會令到佢盈利到嘅。咁大家其實如果唔識做點樣去代幣化嘅話咧，其實都有一啲平台可以幫到你哋嘅，包括係網，即係喺畫面上面，譬如 RLX 啊或者 Defactor 啊，都有唔同類型嘅平台可以幫手去幫你做嘅。咁其實成個生態圈唔係淨係得呢幾間公司，唔係淨得香港嘅。大家可以見到，包括係wallet 啦，頭先同你講嘅一啲嘅錢包啦，或者 DeFi 啦，呢個係 RWA 最核心嘅技術啦，或者係發行或者係分銷商啦、發行商或者係一啲平台等等咧，呢啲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嚟嘅。咁如果呢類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諗下啊。咁如果我未來幾年究竟會唔會揾到份 RWA 嘅工作咧？唔緊要，香港咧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地方啫，而家暫時候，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新公司咧會加入香港呢個生態嘅。咁最後啦，就想同大家講，我係希望可以喺未來我嘅堂啦，或者係大家會解決到呢啲問題嘅，就係究竟你整個 RWA 邊個會買？第二，點樣去設計呢個 smart contract？第三，究竟如果有人問你，我可唔可以做 RWA？你點樣去 charge 佢？第四就係而家可能好多人問嘅問題，究竟可唔可以將國內嘅資產轉過嚟香港嘅？咁啊，好高興今日見到大家啦。咁我嚟以下嘅時間咧，就交翻俾 Bingo 啦。好啊，唔該晒 Thomas 咁精彩嘅呢個半個鐘嘅分享，咁亦都同大家分享翻 Thomas 亦都係我哋以下呢個課程同 Treasury Market Association 合辦嘅 Postgraduate Certificate in Banking and Corporate Treasury Management 嘅 guest speakers 啦。咁我哋呢一個課程亦都係會深入淺出咁講翻 Treasury Management，咁當然亦都會包括 RWA Tokenization 啦。咁嚟緊我哋就會9月開班嘅，咁就會逢星期四9月10號開始。完成嘅同學咧，亦都可以係如果有相關嘅工作經驗咧，亦都係攞到 TMA Level 2嘅 Full Member 嘅 Membership。咁課程本身我哋屬於 QF Level 6啦，咁亦都係獲得呢個Continuing Education Fund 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嘅。如果你第一次用咧，咁你最高可以攞到大概係80%嘅學費資助啦。如果有興趣嘅同學咧，亦都可以係掃呢個 QR code。咁可能麻煩 Thomas 可唔可以幫我落多一張咧？係啦，唔該晒。係啦，另一個咧就係由Thomas 執教啦。呢個就會係嚟緊7月嘅課程啦。咁就係RWA Stablecoin 同埋 Digital Assets 嚇。課程本身咧亦都係有 CEF 認可啦，嗰個資助啦。咁就會係由7月7號開始，咁逢星期二晚上7點至10點。咁就有興趣嘅同學都可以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啦。
因為我見時間都好緊迫啊，多謝 Thomas，但係我都可能有一個問題想問，想請教下 Thomas 啦。譬如咧，就你嘅睇法咧，喺香港嚟講咧，你覺得咧未來呢幾年咧，最大可能會跑出嚟嘅 RWA，你會覺得係偏向係邊一種嘅產品咧？首先一定係一啲基金嚟嘅，咁自己本身我都接觸好多唔同類型嘅基金啦。咁其實而家呢一刻個市咁波動咧，我見到好多朋友咧都可能諗下點樣可以將一啲錢啊，俾一啲比較有能力嘅基金經理去保管住嘅，所以應該亦都做得唔錯嘅。咁好多人都話，咁會唔會香港嘅股票啊都會轉咗做RWA 咧？暫時未得嘅，因為喺法律法規上面咧，我哋同美國咧係都差幾遠嘅。咁所以大家可能見到窩盤闊啊等等啲地方有啦，咁香港係做唔做到咧？暫時我見唔到呢個趨勢嘅。咁我見到其實要一個地方一定要第一個成型咗嘅話，一定會覺得最多錢放佢嘅地方係一定大家最安全嘅地方嘅。所以咧，我相信可能一啲嘅 money market fund 啊，或者係一啲債券類型嘅基金咧，我相信係未來一兩年裏邊咧一定會跑出嘅。好，再次多謝 Thomas 啦。如果我都理解嘅，因為成個 tokenization RWA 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希望可以喺課堂裏邊同 Thomas 繼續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呢個方面嘅發展。咁另一個咧，亦都想提一提 TMA 嘅 members 啦。咁多謝你今日嘅出席。我哋第二場嘅 seminars 咧，就會係7月28號，都係1點半透過 Zoom 嘅平台啦。我哋轉頭都會出翻一個 email 俾大家嘅，不過你都可以上翻我哋 TMA 嗰個網站，會睇到呢一個下一個系列嘅 seminars，咁就係同 TMA 一齊合辦 Good Practice for Managing Risk in Institutional Trading Activities。咁有興趣嘅同學咧就歡迎再次參加我哋呢一個免費嘅 webinars。咁今日咧再次代表Hong Kong News Space 多謝Mr. Thomas 嘅分享啦，亦都係非常非常之深入淺出咁俾到我哋理解到 RWA 同埋穩定幣嘅最新發展。再次多謝 Thomas，thank you，好多謝大家，拜拜。